噶啦，佢嘅性格係咁噶啦。點解佢要係咁啫？咁佢係咁噶嘛，大佬3歲都定80啦，呢啲同佢家庭有關嘅。咁人哋個話點解數你係咁嘅啫？你正常，你係一個成年人，佢係一個成年人。嗰時啊，我問佢啊，佢就係話我喺張床度彈起身，佢就話佢話我咩啊？我先走嘅。佢話係咁嘅，你聽日你就翻去瞓啦咁。因為我講咗句，我話有乜用啫？喺呢度瞓同我屋企張床，我屋企張床有電氈啊，仲暖過呢度啦。佢話咁係咁，你就翻去瞓啦。我話好啊咁咯。呢啲都係鬥下氣嘅啫，日常有盡去啦。如果你唔調節心態，啲嚟冇用數。你唔調節心態，你行落去嘅。你因為小婉話齋，你調節心態。行落去啫，佢真係揾到多錢之後就行落去啦嘛。家喺度連住，我話俾你知。佢咪頂費咯。喂，佢同你有啲似嘅，得閒食個夠心丹咁樣，食麻雞飯啊！我唔會同佢行落去噶，我點我都要黐住佢噶，我點會行落去啊？咁咪啱咯。咁而家所以其實你喺度晒緊幸福啫，你多啲讚下人哋啦，好心你啊！好鬼辛苦嘅男人出邊做嘢都。我讚佢咪就係佢對住邊個都好似殺熟咁咯。多啲讚佢。即係你真係好高嘅傻嘅，你華哥你都戇居居嘅拉人哋講大道理，你只係小婉話齋，心情唔好啫。我知小婉話齋，你咪多啲讚下佢咯。佢自己知㗎，佢自己知嘅華哥好心理啦。佢仲要話你知唔知啊？飲嗰啲咁嘅小圓嗰啲多肽，我真係買咗好多翻屋企嘅。多肽啊嗰啲膠原蛋白嗰啲乜嘢，飲到牛屎燉都。佢話呢啲不如唔係話唔飲飲啲貴啲靚少少嘅啦。呢啲咩貨嚟㗎？咁我成日睇你直播㗎嘛。我話啦，呢啲貨咪佢啦，嗱佢嗰啲貨啊。我話佢靚唔靚啊？嗱，佢就飲到咁㗎啦，佢咪唔出聲。肯定話我唔靚一個死佬。佢嗌我死開又，我懟個手機俾佢睇下，佢懵啊，我佢話死開啊咁咯。肯定話你都仲靚過佢，你仲飲，作死你啊咁樣。喂，今日中午阿小婉去到嗰間阿膠廠啊，好易嚟，阿蘇都可以買翻啲嘅數。阿膠廠唔使特登嘅，我係做宣傳嘅啫，同阿索完嘅啫，唔使特登買嘢嘅，真係嘅。我知係啊，但係我就咁啱同阿蘇傾偈啫，屌，反正同阿蘇都吹開。唔使嘅，真係我哋嗰間咧，我唔中意咁樣嘅華哥，我只係話俾你哋知，我只係做索完嘅啫，唔係去特登去話，我一定要買呢個嘢。我係想話俾阿蘇聽啫，叫佢多啲去即係氹下自己咪得咯，咁咪開心咯。我睇下冇乜所謂啊。出邊睇。你瞓下覺先啦。喂，你瞓下覺先啦。喂，師傅你瞓下覺先啦。唔使你華哥，我自己中意乜嘢我自己知噶，華哥係咪先啊？我知道你係對我好，但係我自己需要啲乜嘢噶，華哥我真係。我而家仲有一個問題，其實你話經濟上咧，錢銀上冇咩問題，但係我個人咧就即係好知慳識儉嗰啲啊，比較慳嗰啲。你要我自己攞啲錢出嚟去點樣 FIFA 點樣壓點樣飲，我唔會喎。我又唔捨得喎。要轉件衫先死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睇蝕晒俾人睇。搞掂晒。佢係咁嘅技能啊，真係潑個火嚟啫。問題係點搞啊？佛山我唔知道有冇落雨喎，我冇去佛山喎。你老公都唔中意喺呢度聽啊，話我聽啲八卦，你冇辦法㗎。我哋天生就係八卦㗎，係咪先啊？其實唔係，係我哋天生就中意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，係咪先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點提高下情商啊？啱唔啱啊？點提高情商啊？你睇下呢個姐姐仔幾高情商，你睇下，你睇下。我高乜鬼啊？我真係唔高㗎，我高情商咧就唔使咁凍都走啦。咁凍都走係因為你一下子調節唔過嚟啲情緒，你整多幾次啦，你就唔會㗎啦。聽多幾個故事啊，嗰啲人跌咗落嚟有乜謂呢？然之後隻腳趴唔到，後悔嘅時候，如果我走出去冷鳩實親我自己呢，我下次呢，我就會買張好靚嘅牆喺隔離，然之後整埋個暖爐啊，整埋啲嗰啲海馬啊、長墊啊、夢直絲，然之後呢，一嗌呢，我就搬過隔離，聽唔聽得到啊？